你知唔知道啊？魚仔都有屬於佢哋自己嘅暑假㗎，係每年夏天呢，我哋終於可以安心咁玩啦。喺我哋居住嘅中國南海地方呢，漁民係會實行休漁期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安心咁生活啦。喺呢段時間呢，就最適合我哋繁殖下一代啦，我哋都變得安全咗好多。我哋喺海底森林裏面玩啊、追逐啊、學下嘢啊，呢個就係屬於我哋嘅暑假啦。有陣時呢，我哋都會遊下遊下到咗香港嘅水域。雖然佢哋咧就冇全面實施到休漁期，但係已經禁止咗破壞性嘅拖網捕魚啦，係保護到我哋嘅家園嘅。當人類咧俾啲空間俾我哋嘅海洋就可以變得豐富起嚟、美麗起嚟噶啦。等我哋一齊嚟守護海洋，創造更好嘅未來啦。呢個就係屬於我哋嘅暑假啦，希望有更多人守護我哋嘅家園啦。